歡迎嚟到我掃把人影片。咁我今日就要教大家點樣玩小刀啦。咁小刀其實佢有分係三種嘢，一個就係背刀啦，然之後一個就係人哋衝過嚟嘅時候，然之後你再刀佢，仲有一個就係延遲刀，然之後仲有啲技巧我會教大家嘅。咁我而家廢話少講，快啲開始。咁我首先入咗呢個場度，呢度揀翻平時你揀嘅嘢啦。通常都係弓箭，然之後敵手同埋小刀，仲有嗰個喇叭或者呢個牛角，或者係跳床啊。咁我首先教大家背刀啦，背刀就係你咁樣向後滑鏟啦，即係咁樣向後滑鏟，然之後撳嗰個瞄準掣，然之後就做到背刀。然之後如果前刀咧，就係人哋滑鏟過嚟嘅時候，你就咁樣向前咁樣咯。然之後咧，延遲刀就有啲難學嘅，就係咁樣，然之後再向前，即係咁樣，見唔見到？即係佢咁樣瞄準，然之後再轉武器，咁樣就會變咗一個延遲刀咁樣，即係有啲延遲感覺。即係你做完呢個，即係瞄準完就向前，瞄準完要即刻向前咁樣先做到嘅。見唔見到？就係咁樣嘅。跟住我而家教大家點樣勾腳底啦。勾腳底好似大家聽落去好簡單咁樣啦。然之後其實咧佢係咁樣，首先咁樣即係平時啊，你咁樣平時咪咁樣跳，然之後再咁樣，我去第二個地方試下，即係呢個咁樣跳，然之後再嚟個勾腳底咁樣，即係如果係平時嘅話就會係咁樣。跳，然之後再咁樣，即係你會喺呢個地方未上到去，即係呢個地方嘅時候勾佢個底，係咁樣，然之後咁樣嚟個小刀，佢就會時唔時中啦，不過唔會時唔時中。你練多啲就會熟嘅咧，多數都會玩背刀嘅，因為背刀係最易學嘅一類。我哋而家就嚟實戰一下啦，咁我哋就玩1v1啦，隨機配對。事先聲明，我小刀唔係超勁嗰種，但係不過我可以俾到啲建議你，因為我都幾中意玩小刀，所以有研究過呢一方面嘅嘢咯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戰鬥。咁其實如果係你要1v1小刀嘅話，我建議玩競爭場，因為競爭場方便小刀操作。
總括嚟講，如果你想你小刀玩得勁嘅話，你就要練多啲啦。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啲片嘅話，就 like、subscribe 我。咁如果你想我拍第二啲 Rifles 嘅武器介紹嘅，即係點樣教大家玩嘅話，咁你就留言俾我睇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，拜拜！大家記得加入我 DC 群組，我個 link 會喺嗰個留言區度 send 出嚟，咁大家就快啲加入我嘅 DC 群組。我有時會舉辦大型活動或者抽獎㗎，咁快啲加入啦！